大鵬哥都話你噶啦，都3日咯，條友都唔會翻嚟埋單噶啦。睇嚟你信錯人咯，當時叫你壓住部手機就冇事噶啦。有咩咁大驚小怪啫？200蚊又唔係多，不過我覺得佢會翻轉頭嘅。如果佢翻嚟還錢，我咪同佢做朋友咯；如果佢唔翻，我咪當跌咗咯。邊個執到邊個要嚟？如果嗰種人會翻轉頭，我請你食飯。好啊，就咁定咯。我出去行下先，你慢慢坐啊。大鵬哥，咁如果過幾日佢唔翻嚟，你請食飯咯，得噶？老細，你放心啦，我會翻去埋單嘅，信我啦。咁又唔使，呢個為人都唔止值呢200蚊啦。手機你攞翻去，信得過你。多謝老細，我走先啦。大鵬哥，我都唔明你點解要幫個唔識嘅人，邊會翻轉頭噶？大鵬哥，係你啊？係啊，我過嚟還翻錢俾你噶。嗰日我聽人哋叫你大鵬哥，咁我咪叫你大鵬哥咯。我叫聰仔啊。哦，聰仔你好。你好，大鵬哥。我今日專程攞翻200蚊嚟還翻俾你哋噶，拖咗你哋幾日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啦，遲到好過冇到嘛。呢份人咧都幾講誠信嘅，你說啊？唉，真係失禮人啦，200蚊都拖你幾日時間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啊，不過睇你份人都唔差，點解搞到咁困難嘅？唉，都係怪自己太老實啦，經常做工程又俾人壓住啲錢，收到啲錢又分俾啲一齊做嘢嘅人，所以就搞到自己咁困難咯。哦，原來你都有做工程噶？哦，係啊，裝修嘅工地我哋都有做嘅，不過就難收錢啲啦。聰仔，出嚟做生意咧，單靠老實唔夠嘅，老實嘅人容易俾人佔便宜，容易吃虧。有句話咁講嘅，馬善被人騎，人善被人欺。你咁老實，唔拖你數，攞邊個數啊？唉，大鵬哥，你講得有道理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做人過得去咪算咯。聰仔，我好欣賞你嘅為人嘅，如果你唔介意，我哋交個朋友啊？唔介意，可以同大鵬哥做朋友係我嘅榮幸。咁你食飯未啊？我剛收工，一陣翻去食。嗱咁啊，我咧都有做啲小工程嘅，都要經常搵人做嘢，有冇興趣啊？可以啊，多謝你啊，大鵬哥。咁我請你食餐飯，一邊食一邊傾啦。好啊，不過我請啊，你又介紹工程俾我做，又請我食飯，我邊好意思啊？唔緊要嘅，唔使你請嘅，另外有人請嘅。行啦。嗱，聰仔，你過去嗰度坐住先，我安排你出嚟。好啊。喂，阿哥。喂，嗰個咪爭我哋2嚿水嗰個，過嚟埋單啦。係啊，嗱，呢度2嚿水入賬啊。咁我哋2個人食飯，你安排喎。唉，冇問題啊，願賭服輸，請你哋食飯。咁我麻煩你咯。嗱，今日廚房啲白切雞都唔錯啊，整翻隻白切雞啊。唉，得啦，咁啊，多謝樂哥先啊。